Have any of you guys heard from Kobe? And if so, what did he say?好，翻嚟第二節，喂，做下，頭先第一節都冇，係咁 until we win 地去完成咧第一節，但係唔緊要嘅，唔係問題嚟嘅。咁我相信大家都冇乜所謂啊，咪吹多啲咯，咁都幾好啊嚇。咁嗱，我哋呢節就乜都講下啦，即係又講下，可能講名人堂啦，即係有啲球迷，即係特別我呢代，可能阿 Will 嗰代可能冇咁深刻印象就係 Iverson 啦。咁我代就食睇得多啊！你都睇得多係嘛？睇得多。我都可能我係水尾咯，水尾咯嚇。咁即係 Iverson 就入咗，我諗即係入咗名人堂啦。咁但係我諗最主要嗰個感慨就係即係近幾年佢嗰個財政係即係令人覺得係去到中國內地去打呢個比賽揾錢，係非常之咁遺憾咯，即係接近破產嘅邊緣咁樣嚇，咁亦都嚇，即係亦都 Iverson 係真係點解咁多？我有冇講過點解佢喺香港咁多球迷？就係因為可能我哋香港球員嗰個特性啊，即係個身體個問題，即係個高度睇嘅，係啦，即係香港係特別好多。中意射波、拍波、即係係咯過人咁嗰啲，即係多過中意可能打低位冇乜噶嘛，即係見街場都唔會，即係你都指住嚟笑啦喺度玩 step 嗰啲，即係唔係話貶義啊，即係我純粹比較下個比例咧，咁即係 Iverson 嗰下crossover 再扮瞄籃嗰下，跟住再推咧係即係好多人學噶嘛，我唔知有冇覺得唔緊要，但係咁我仲有譬如姚明啊。有奧尼爾啦，咁即係三個一齊入名人堂，咁佢哋都有去睇 NCAA 嗰場決賽喎。而家 NCAA 原來係搞到 NBA 嗰日係冇波打。呢個 practice 都不嬲都有嘅，成早幾季都有㗎啦，即係因為其實你睇翻好多 NBA 球員都係 NCAA 出嚟㗎嘛，所以就特登絕大部分一日假俾佢哋。去支持翻舞會咁樣啦，有個阿 Will 喺度笑就係咁當然 Michael Jordan 啦，咁佢即係出席完嗰名人堂嗰個頒獎典禮，即係嗰個儀式啦，咁就睇埋 NCAA 場波啦，咁佢母校北卡就係決賽嘅球隊啦，咁啊對住呢個維那魯華大學啦，咁好多球迷講就。NCAA 對上一次出現絕殺就係83年就米高佐敦嘅絕殺，原來就係咁。咁原來好多而家球迷談論就係複製咗佐敦嘅神作啦，就係呢個維那魯華嘅詹金斯，係啊贊堅斯啦，咁就一個3分波。呢場波其實未必咁多球迷即係跟足全場啦，咁但係去到最尾嗰節就即係峰迴路轉啦。其實仲有。尾二一個進攻之前，其實係北卡啱追平咁樣，跟住就再俾贊堅斯嗰陣時應該4.7秒，哇！再推上嚟，再對多個3分，咁即係嗰個其實激烈程度，我成日覺得雖然 NBA 係好高水準，但係其實如果你話賽事個發展啊緊湊，其實籃球比賽可以你兩邊。可能個水準唔係好高，其實一樣都係好引人入勝咁，即係可能個 Wolves 問題，即係譬如我哋陣間會講香港波都，即係個水平未必有 CBA、NBA 或者Euro 嗰邊咁高，但係就係嗰下即係你一拳我一腳嗰日就推到，其實成個氣氛就都係好正嘅。咁今次就係維那魯華大學第2次啦，即係上一次就85年啦，今次就叫做最尾4.7秒贏咗冠軍，咁其實呢間學校就唔係大家經常可以噏得出，譬如杜克大學啊，就算北卡 OK， 咁即係佢就如果你話要講，譬如 Laurie 咯，即係頭先講嘅啫 Laurie 就會係而家係啊，係啊，所以我先話佢近排間大學紅嘛，咁所以而家其實喺你心目中 Laurie 都唔係什麼，並唔係。
地位都唔高啦，我相信咁都係北卡多啦嚇。我見羅信日日都喺度 post 啦，咁 OK。咁 NCAA 度大家仲有冇其他補充？唔係㗎，其實 NCAA 咧質素都唔低㗎，即係成日大家即係唔知半開玩笑地講啦，76人咧成日都話都唔知夠唔夠 NCAA 啲球隊打，即係我自己又覺得 NCAA 其實都即係大家水平差唔多，同埋即係你睇到啲後生仔，你睇到啲後生仔打波咧，真係特別有火啦，同埋即係佢哋唔會好似76人咁，至少都唔知嗰日出場係做乜嘢嘅，行行企企啊，好似等完場咁樣嘅，咁所以就等暑假啦。你知唔知維納路華大學喺邊個城市啊？唔知喺費城。你知有啲美國報紙係真係咁寫啊！佢話費城最強嘅球隊係維納路華大學。咁係呢個都真係打過，可能都有得練下，都唔定嚇。咁即係76人就可能有囤積內線高順位嘅中鋒咯，以此為目標。都話即係喺再上一場咧，即係點解進到嚟決賽就係因為佢喺4強嗰度喺最撚尾1分鐘即係叫做狂攞分情況之下啦，即係其實你睇翻片都係人哋叫做唔可以話鬆懈啦，但係嗰一刻就亂咗陣腳啦，咁就俾佢成功反冚，之後打入加時之後食住個氣勢咁啊贏咗啦，咁啊所以其實佢都真係今季都幾神奇呢隊球，即係呢隊球隊喺呢個咁嘅 March Madness 嗰度就真係叫做真係幾瘋狂下。咁講開，即係76人啱啱換咗GM 咯，即係呢個新機就咁，其實都唔知有乜謂嘅。其實76人而家都係可能係 NBA 一個幾大嘅問號啊，都好古怪。嗱，咁我哋頭先講咗，而家嗰個名人堂講咗 NCAA，咁其餘可以講下本地波啦。咁其實今日咧，我哋錄影就禮拜5啦，即係出街就禮拜6啦。其實已經係甲1嘅開呢戰喎，咁又係東方對永倫喎，咁我唔知，因為我喺灣仔過嚟咧，其實我都今次我唔知，因為我頭先就7點零鐘過嚟修頓就可能因為永倫東方打尾場啦，都打完咯喎，打完係嘛？永倫炒喎，廿幾分咯，炒廿幾分啊，即係可能開始已經揾到，即係揾到東方嗰個缺口咯，即係其實今日都。可以講下就係算唔算求證咗我哋上次嗰個推測啊？就係如果我哋而家今年咪有網上直播嘅，咁都好似係追住東方嚟播喎。係暫時都仲未被否定啊！即係破親都係東方嘅，仲要喺呢個直播嘅過程之中叫你 like 下東方個 Facebook fans page。咁啊，即係可能唔知有冇關係啦。咁啊，好似仲有佳德樂添啊，係咪？少咗啦。佳德樂定第一場？哇！佳德樂係而家淨係叫你 like 咋。佳德樂個 over 咧就係阿蔡 Sir， 即係有少少。佳德樂先。係啊，喺度臨尾 ending 都話講到口乾啊。成日都話係咪其實係唔記得咗之後監製提佢，喂你下半場好快啲講啊！都唔係已經無限 loop 噶咯喎，其實説少啲啊。即係第一次喎，應該俾人提醒嘅應該係。唔係你講第一場定第3場先？第一場嘅上半場係唔記得咗，佢應該係唔記得咗講。下半場就好突兀地要補飛啊！咁講翻正經先啊！咁啊，東方其實今年啊，即係叫做有3場啦，即係唔計今日嗰場啦，即係我自己3場波睇出嚟嘅點咧，就係佢打順境波好好嘅。即係手風起嘅時候，特別係邵榮同埋李琦，當佢有手風起，特別係第一節，通常第一節就好好嘅，好順嘅打得，可以單節入到20幾分嘅。但係佢成場波咧，其實成隊波都係攞得70零分咁，即係你可以睇得到係佢差唔多用咗1/4嘅時間就攞咗1/3嘅分，咁即係佢變咗其他時間究竟佢有冇一個有效嘅得分點咧？我自己覺得最大問題就係有冇效，因為佢自己邵榮佢攞嘅分咧係靠3分或者靠快攻，就係當佢快攻打唔到，其實唔係快攻唔係下下打到，好正常呢個。同埋佢哋內線個防守籃板都唔係咁有保證，因為你建基於
其實你快攻你係好多 step 噶嘛。第一個 step 就係攞咗個波翻係啊，嚟你turnover 啊嘛，即係你交換攻守轉換啊嘛。咁你可能係偷波，可能係防守籃板係啊，或者波疏各樣嘢。咁呢個第一啊嘛，第二就係 outlet pass， 咁第三先係 finish 嗰下。咁第一個 step 你都，我覺得反而東方而家都幾大問題，係咪？所以就變咗有陣時佢第一節做到咧係靠偷波嘅，因為可能人哋入局相對慢啲啦，因為佢想職業球隊嘛，佢操練得多，始終狀態一定係好，一定 keep 得好啲。咁所以喺第一節嘅時候，佢就係靠偷波或者靠啲自己手感好好嘅時候射得入。咁但係其他時間咧就喺半場陣地，我就係覺得相對係東方一個幾大嘅問題。我諗係要可能再提高啲1、2、3號位，即係同人哋個外線嗰個逼牆，逼佢哋拍波，反而唔好俾佢哋咁容易掟到個波入內線咧，即係逼佢哋啲外線球員不停咁可能拍波，或者總之唔可以俾佢哋咁容易掟到波入顏色地帶。但係呢一個相對就其實你睇東方個即係浪花兄弟咧，其實唔夠高。最大問題係防守嗰度，即係人哋吊高波嘅時候，邵榮已經應該同你其實可能高佢些少啦，但係你 match up 翻人哋嘅得分後衞咧係唔夠高嘅，即係呢一點係即係無論佢點跳都好，佢都係好容易就一定吊到個波入內線。咁呢一個係靠面嗰啲睇下可唔可以吊咗入去之後，先至盡快 double team 咯。即係其實你啲人成日話東方似勇士啊嘛，即係我覺得我某程度上覺得打法係似嘅，但係個弱點好似係啊，個防守嗰度咧，佢進攻就叫做學到啦，但係防守我覺得就差好遠，就係點樣填到去內線嘅空缺啦。即係當然你冇可能揾到一個接近好似 Draymond Green 咁嘅作用嘅人，咁但係你面嗰啲可唔可以再勤力啲去 cover 翻內線嗰個問題咧？呢個就係我自己喺防守嗰度係其中一個問題啦。咁防守籃板固然係啦，咁你唔夠人高咯，咁點算啦？進攻就你防守冇籃板就推唔到快，咁你半場嘅時候落到半場陣地嘅時候，李奇又矮，邵榮又矮，咁所以就射波其實某程度上都幾有限制嘅，就變咗得翻一個得分點就係阿賈啦。喺啲阿賈，即係阿賈好似獨立支撐咁，就更加係好似應該係對sorry 對南華會嗰場第3節下半場啦，即係整個下半場好似。因為佢可能中段嘅時候俾阿登勤打冧咗太，即係個感覺係一個人好似牽制到你，即係你夾佢又唔係，你放佢又唔係，即係都幾慘啊！其實登勤去到第4節頭嗰幾分鐘咧，東方好似先乘機咁惡下咁，即係好似即係我唔係話即係貶義定咩？好似小學生咧個老師擰轉身偷食嘢咁，即係嗰下。佢俾我個感覺啊，純粹俾我個人嘅感覺就係，始終點解我先話東方個弱點係似勇士，就係嗰個內線咧係我唔知係因為佢去同球員簽約嘅時候，咁就係多謝大包圍啦，一開始咁立曬揀呢個簽咁冚到落嚟嘅時候，年輕嘅小將咁即係鄧志恒，咁我之前讚過佢，咁但係你見佢而家。即係要真係攞上大台用嘅時候，就發現唔夠咯。係咯，即係一嚟可能欠缺啲經驗啦，因為你大佬唔係真係咁多內線可以用噶嘛。即係譬如劉海圖咁都係可能時好時壞咯。咁即係鄧志仁，如果你真係過多太過勇嘅犯規，咁又可能對球隊又唔係真係咁好。即係我數嚟數去，阿圖、阿鄧志恒同埋方成義，咁其餘真係。冇話邊個內線球員係可以再拎出嚟講緊，唔係求其打喎，係守登勤啊咁樣嘅或者係守 check 到阿何師福係咪？真係唔係咁多咯。咁所以就呢個東方可唔可以即係諗辦法咧？即係可以佢仲有一個外籍球員未一路都受傷未出嘅，咁但係即係叫做有個希望啦，即係成日都話邊啲球員係最好表現嘅咧，就係冇出場嘅球員啦。因為大家都對佢仍然有希望。咁我覺得冇得講啦，你阿 Brans 未出，
咁你睇到譬如南華會阿 Nathan 都未出㗎，係咪先？我覺得你咁講，其實你都打個和嘅啫喎，我又唔見得。即係你話 Nathan 同阿 Branch 個比較就暫時未睇到啦嚇，咁或者位置上都未必一樣啦。咁但係你見到南華會而家雖然余理洋未出，咁但係都好似夠你東方打，但係仲要係喺阿羅意廷呢個球星級球員發揮得都幾差嘅情況，我諗佢自己自稱係咁。或者佢好狀態嘅時候都係，佢好狀態嘅時候都係嘅。咁嚇，即係我想講嗰樣嘢就係羅意廷都未進入狀態嘅時候，南華會都可以將你東方打到，即係都可以食住你咁打咯。其實我覺得呢一場波，我自己覺得都可以用技術性擊倒嚟打嚟形容，即係成場波東方係冇一個方法可以控制住登勤嘅，即係登勤你睇翻佢數據咧，真係接近完美咁滯咯。所以除咗犯佢規咯，送去上罰球線咯，4射1中。咁但係你即係唔係講緊下犯㗎嘛？你冇可能做到㗎嘛？我諗香港觀眾都係啊，大佬。咁所以就都好多嘢聽。根本就佢直情冇去扶啦，咁咪靠自己啲3分持有。阿楊換衫咯。我諗最後翻嚟先，但係我都冇未必有用，要頂到一節咯可能，但係真係有熟路咧，以前去一隊啊嘛。點樣長期咁樣打落去，同埋當大家知道你都有呢個叫做好明顯嘅缺點嘅時候。即係永倫都係咁打㗎啦，其實某程度上。係咯，其實何師福打翻好啲之後，即係你見永倫都可以食翻住。就算周盈堅打底嘅，都恰住阿潘志豪嚟打㗎啦。有幾球就係佢靠靈活，潘志豪有陣時就係佢始終唔係一個內線球員出身，佢有陣時嘅動作就係好容易犯規㗎嘛，一 draw foul 咁你又。阿堅呢個打法。其實喺香港係好殺食嘅，即係其實我哋之前咪探討過，譬如聯盟咁，以前係好多1、2號位嘅球員有內線嘅基本功㗎嘛，而家冇，即係而家可能而家就係呢個最醒嘅比納斯，我諗係比納斯、安祖米拿或甚至乎 Kobe 係嘛？幾多膊頭嗰啲假身再 fairway， 甚至乎轉翻個底線位下手上一樣有，但其實咁當然阿堅佢本身有個高度，我嗰日喺 Con U 撞到佢，其實佢高過成個頭。其實佢喺外線球員嚟到講咧，其實佢係個高度係有嘅。咁但係你見到佢嗰兩下假呢個我哋叫做 soda， 係佢係有，然之後有陣時佢唔係淨係壓住你嚟上過，係有陣時佢見到有人 cut in 嘅時候可以做埋助攻。咁而家本地球員就係我諗冇呢樣嘢咯，即係特別係而家我哋都叫咩？叫阿邵榮同埋李奇做浪花兄弟啦，即係講緊即係嗰個趨勢唔係向嗰度發展咯。嗰個即係咯，叫做發展嘅方向唔同咗咯，咁就。你都好難話邊一樣好過邊一樣嘅，即係大家相克係啦，把刀磨得利咧，都其實都真係對得死人嘅，兩個都捅得好金添，仲可以。咁但係就暫時呢一刻就自己上集都有講過啦，即係其實李奇同埋邵榮，即係可唔可以孭飛咧？孭起一隊職業球隊嘅正選，即係都係講翻嗰點，就係佢兩個都係後備嘅上季。突然之間今年上正選，李奇多正選啲，李奇多啲嚇。咁邵榮就我諗佢嗰個速度同埋鏟就會喺李奇之上嘅，即係個殺籃。同埋佢單防始終係有本事可以守到人。李奇係褪得慢啲啦，即係相對地腳步慢啲。身位重些少啦，李奇。同埋有陣時我睇 mon 咧，即係我。第三場我睇直播有陣時肥位，我以為佢即係又換咗衫咧，有陣肥位，我以為係李奇嚟嘅，好即係嗰個射波個出手有陣時都有啲似嘅。OK， 咁不如我哋可以講下南華啦，即係南華就我哋頭先講阿羅生就表現麻麻地啦，即係要鏟攬就有陣時係嘛，關唔關事咧？其實唔知啊，即係我聽旁述話咩嘛，話佢唔知係咪忙住搞結婚啲嘢嘛，咁呢個。
即係講笑啦。但係呢支咪係咪甩咗？係係喎，你翻先。係你整甩咗支咪喎。係咩？你唔俾我講嘢係嘛？唔係，我講笑嘅。咁啊其實你梁特首咯最多。南華就其實都有幾個球員打得好嘅，即係除咗我哋成日講阿登勤啦，連浩俊都打得幾好，即係特別喺進攻去幾交到貨，即係幾能夠填補，即係羅神佢得分咁低，命中率好低嘅，真係唔係講笑，即係靠罰球攞下分嘅。咁啊，即係陰功啊！係咯，即係呢啲觀眾又唔中意佢咧，即係你見到佢真係。但係其實佢開始覺得有啲慘。佢都唔知，佢其實呢幾季都係咁樣噶啦，即係上年 playoff， 即係叫做稍為正常翻些少。我自己覺得係佢成日揾唔到佢最佳嘅節奏喺邊一度，即係佢其實我覺得佢打 pick and roll 應該係處理到嘅，但係佢有陣時又走咗去自己射三分咯，仲要係即係由上季開始已經射喎，唔係今季睇到 Curry 之後先學人射喎。佢係上季開始已經三分線褪後一兩步嗰啲射波，真係我自己覺得係佢都唔係咁擅長呢一範。有時候急咯，係啊。咁反而我如果你話南華會，我就其實香港有個球員我好欣賞就係 Bear 咧，我好似有同大家講過，其實。Bear 轉咗去南華之後，好似嗰個發展係一般般，係啊，好一般嘅。咁但係今場波咧，我睇到可能因為係啱啱黑到佢啦，即係多空位射波啦。今場對東方，咁嗰個命中率高啦，同埋你見到佢半場教練直頭用佢第三節出嚟打嘅時候用埋佢打咧，咁其實佢都算係呢場波我諗係去到南華會以嚟其中一場叫打得最好嘅比賽嚟。但係其實即係 Bear， 我自己覺得個作用就好怪，唔知佢覺得係又係唔知佢個定位係乜嘢。阿蔡 Sir 咪成日都話肥偉就係香港嘅奇雲魯夫嘅。咁 Bear 係咩？我覺得 Bear 係 Ty Lawson。哦，其實係佢又有邊個係？咁邊個係夏登啊？邊個係夏登啊？啊，自己諗，各位觀眾自己諗下。夏登我唔敢講，我唔敢講。咁登勤真係後活啊嘛？登勤係後活啊？咁唔係，反而老實講，登勤好過佢喺內線嘅基本功，唔係佢喺內線嘅基本功，我諗嗱真係以紮實程度去計啊，反而好過後活。係啊，即係未去到史高拿級數啊，起碼有啲勾手做到先啦，即係起碼後活又唔得啦。咁啊，Bear 我自己覺得係都唔知。其實一路簽佢翻嚟都唔知去做咩嘅，即係之前就有個消息話係咪羅爾廷會翻去大陸打波啊，咁所以就要有補翻個 key man 入嚟啦。咁但係而家又一路都唔覺得阿羅爾廷會走喎，咁佢變咗甚至乎而家個專注力仲打多個南華添。後備得分手，佢作為一個後備得分手，我自己覺得又唔算話係佢最好嗰範啦。佢最好嗰範係由手轉攻推快嗰下啊嘛，因為佢自己速度快，有三分有上籃，咁所以佢點樣能夠將佢呢個優點放喺隊波度，然後將呢個優點放大。我一路喺南華都係睇唔到呢樣嘢。要少少時間去 tune 咧，就係佢喺飛鷹咁多年，佢控球後衞啦，即係拍波過半場，組織個進攻，分波，有陣時自己殺籃。咁可能抓到 foul 或者甚至即係飛鷹可能圍繞住佢有一啲嘅戰術，咁但係去到南華會咧，如果佢用一個替補嘅角色出嚟打咧，嗱當然如果佢同羅爾廷同時在陣打，咁當然個球權佢未必會有好多啦。咁如果佢踎喺零度位或者 weak side 做隻射手，咁又好似同 Bear 唔係即係有少少怪。咁頭先我話Bear 喺飛鷹。佢係圍繞住佢去建立一支球隊啦，甚至其實咧，我頭先講佢組織進攻啦，點樣去 run 一啲戰術，做一個 leader。但係佢去到南華咧，如果我哋將佢嘅角色定為我哋頭先講可能最佳第六人出到嚟打亂章取分，其實佢又真係唔慣。即係雖然嗱，佢有能力，但係唔慣。嗱，我哋論個特質。其實啱喎，係嘛？有速度啦，命中率又唔低啦嚇，咁其實啱打亂章。但係咧，佢打籃球嗰個習慣同個特性咧，佢又唔係嗰樣嘢喎。佢一時三刻改唔到佢自己嗰啲叫做，即係喺落到球場嗰啲本能反應咧，即係佢未必即係咁快吞到咯。同埋好慘就嗱，你如果
你焗住後備出嚟啦，譬如而家梁兆華上咗位啦，咁加埋阿挺，咁如果加埋 Bear， 即係我當 Bear 同羅爾廷係1、2號位，咁好似又冚翻東方嗰樣嘢，可能個防守係啊，可能個防守嗰度惡搞啲。咁梁兆華3號位其實都係 undersize 㗎啦，咁李健王都一定要出啦。咁即係，所以如果你話可能打1、2下搶分啊，或者可能對東方咪可以咁打咯，係啊，即係可能對東方又可以咁打啦。但係你話對永倫咧，即係我哋4月20號打決賽啦嚇，咁即係其實開始賣飛未啊？應該未啊嘛？應該未。我冇聽到消息啊！唔好制啊！雖然有冇得播啊？又冇。第二啲辦法啊！而家今次咪我哋4月20號咪揾到答案咯。4月20號揾到答案㗎啦，究竟有冇得播？係啊，咁到期時喂，不過我咁講 ，Barry 真係喺個 mon 度睇同埋現場睇係爭1億倍，係爭1億倍嘅分別，係港男即係而家場爆先啦，即係起碼即係強對壘場爆啦，即係講緊唔係話什麼其他隊啦，咁即係個氣氛都係越嚟越好嘅嚇，咁呢個睇下遲啲，即係我唔知佢哋話係咪啟德啊？我嗰日聽主持講啟德嗰邊空地有好多嚇，咁會唔會有嗰個用途嚇？咁係我哋，但係嗰個地點麻麻地。我哋香港即係即係講多少少即係政策啦，即係你唔會期望我哋香港政府推動我哋冇經濟效益啊嘛，香港體育嘅。佢話體育冇經濟效益定足球冇經濟效益啊？體育啊，體育啊，唔單止啊，唔係就係足球啊，我哋都燒埋落水啊！即係其實大家如果記得麥花臣球場咧重建嘅，即係佢明明佢而家重建咗啦，個樓下間打邊爐幾大，個座位仲少咗嘅喎，黐線！係個場比以前細係啊，好恐怖喎！即係你明明一個場重建。你應該係越起越大，越起越靚，越起越合乎國際規則㗎嘛。咁即係佢係合乎國際例，咁但係佢坐得少啊嘛，同埋佢坐咁，即係我絕對唔明白點解個球場係會越起越少人坐嘅，多咗一啲可能係咪 disable 啊，或者係咁當然啦。咁但係呢個係設計嘅問題嚟㗎嘛。你實一定可以用設計嘅方法去令到佢嗰個球場越坐越多人，你冇理由個目標係坐少咗人，然後你覺得呢一個重建係成功係開心嘅喎，咁所以即係你成日睇呢壇嘢，已經就覺得即係如果靠香港政府真係屎得啦。即係各位球迷知道我即係都睇足球啊嘛，其實足球嘅旺角場咧，而係重建完之後座位少咗，呢個。我諗可能即係我哋球迷嘅角度就當然最 focus 係呢樣嘢啦。咁但係你話可能從 policy 或者 design 咁，可能佢哋有佢哋。但係可能足球就相對個對比冇咁大。以前旺角場就點解咧？以前旺角場坐唔坐得爆先？以前旺角場啲凳係平㗎嘛，佢唔係一張張好似我哋咁坐喺度㗎嘛。而家就一格格啦，白色、灰色、黃色，冇白色啦，即係黃色、灰色啦主要。咁但係以前旺角場係。好少，通常係一嘢平。大佬，你又坐，譬如我哋另一位球星台主持咪哥咁，可能嗰個位坐5個咪哥，但係可能坐到10個同 Barry 㗎嘛。即係睇下你個人數係點樣計。即係以前係難講啲嘅，但係都幾肯定係坐少咗人嘅。即係咁你話新麥花臣，即係講緊籃球場嗰度，不過我真係去樓下打邊度打得多喎，即係幾好喎。同埋最大問題係你而家籃球係爆啊嘛。係啊！你而家你當然我唔肯定旺角場咪場你講即係足球係啦。如果強對壘佢爆唔爆？咁但係我哋擺翻籃球係場都爆嘅時候，你再起個少啲人嘅球場為乜先？咁你咪令到你冇理由即係有個咁樣嘅市場喺度啦。譬如可能有1萬人想睇呢場波，之後你原來整個球場係得4000人，個需求有喺度咯。即係呢個 trend 咁。同埋奇怪嘅，你話你講球場都唔係冇啊，紅館係咪先？紅館唔係攞嚟體育㗎嘛，即係慘啊！紅磡體育館，但係唔係攞嚟體育嘅佔嗰個咁低，打羽毛球同打排球咯，係咪大獎賽咯？咁唔係始終我唔知 Barry 了唔了解？譬如我之前總之修讀過即係相關嘅，其實香港就3大盛事嘅年度。咁即係今日踢緊，唔係踢緊，玩緊 Rugby 7啊！
仲有就係渣馬啦，同埋大獎賽。其實女排大獎賽而家都越搞越感覺上面唔係好，即係冇咁渣馬同埋 Rugby Seven 都仍然係國際級咯嚇，咁即係只可以咁樣講。咁但係反而兩個都唔關足球籃球事啊。咁但係嚇冇問題嘅，冇問題嘅。咁睇下可唔可以之後而家民政事務處處長係阿橙色人喎，係啊。阿劉講唔出啦，阿曾德成。唔緊要，我哋都係純粹講下啫，因為而家事實上入場睇港男即係甲一號咁個氣氛真係正到不得了啊！咁20號啦，睇下有冇機會見到大家。咁20號就係醫館打嘅，咁永倫就係富方啦。醫館啊，仲論盡啦，係講起醫館上年咪喊出嚟咯，我哋 final 排第一都排唔到。因為唔係收燈有個好，你早排隊咧一定有，只係你肯唔肯？譬如一兩點，係啊，一兩點去咁解啫。咁但係如果你醫館，又要睇下幫你撳嗰個快唔快手啦，真係。因為佢決賽一定係俾通你賣咁滯㗎，即係90%，因為你醫館你有個咁嘅。係，因為佢劃咗位嘛。係啊，劃埋位咁，睇下有冇辦法咯。咁大家即係預咗係要早去撲飛嘅，咁同埋少少落個總結先啦，咁就係以銀牌嚟到計啊，東方暫時都未能夠打破，係啊，即係都要講翻呢啲大路嘢，暫時未能夠打破永倫同埋南華呢個嘅壟斷嘅局面啦嚇。咁 OK 嗱，呢一集我哋暫時傾到呢度先啦，我哋遲啲即係我哋隔一個星期咧再同大家見面，拜拜。拜拜。